各位弟兄姊妹，到第3集呢，就係另一個高估低估嘅試探，就係關於誠實同埋虛偽啦。神喜愛我哋誠實，佢斥責呢個詭詐。佢呢喺撒迦利亞書8章嗰度呢提到呢，要我哋呢要係同鄰舍說誠實嘅話，唔可以呢嚟到去謀害鄰舍，唔可以起假誓等等。約翰福音1章有咁樣嘅記載。呢個腓力揾咗拿但業就話俾佢聽，我哋遇見咗拿撒勒人耶穌啊！咁拿但業就話：拿撒勒可以出啲咩好嘢啊？咁耶穌唔係鬧佢，唔係話佢咧睇唔起佢拿撒勒人，而係佢話佢心裏沒有詭詐。相對嚟講，嗰啲嘅文士法利賽人就係常常嘅假冒為善。喺耶利米書17章9節，人心比萬物都詭詐，壞到極處，誰能識透呢？所以我哋真係唔好低估咗我哋嗰種好容易跌入虛謊啊、虛偽啊呢種嘅試探。以弗所書4章提醒我哋信徒之間要用愛心說誠實話，凡事長進，連於元首基督。咁講到呢度呢，我哋亦都要留心嘅喎。有時就話我哋高舉咗，我哋講誠實話啊嘛，但我哋缺乏愛心。咁樣咧講出嚟嘅説話咧，可能係會傷到、吉到人，而唔係造就別人。所以當我哋要誠實嘅時候，我哋又要加上有愛心。喺馬太福音5章，耶穌提我哋講説話嘅時候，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若再多説，就會可能就會出於那惡者啦。彼得前書3章，佢話要禁止舌頭不出惡言，嘴唇不説詭詐的話。箴言嘅12章嗰度提到22節，説謊言嘅嘴為耶和華所憎惡，行事誠實嘅為佢所喜悅。呢度有提到嘴唇嘅誠實，行事嘅誠實。所以咧，當我哋咧要追求誠實，要拒絕虛偽嘅時候，我哋要留心我哋嘅説話，亦都要留心我哋嘅行動。有陣時我哋唔誠實，可能係基於一啲嘅背後嘅動機，譬如我哋想遮掩我哋嘅過失啦，想保護我哋自己啦，我哋想得一啲利益啦，甚至可能會損害別人嘅。但有啲時候可能係仍然係好良善嘅，我哋係出於善意，唔想人受傷，但係卻係因為唔夠勇敢説出誠實嘅話呢，就叫對方繼續活喺虛謊嘅當中，其實反而係累咗對方。因此我哋要省察自己唔誠實嘅動機，讓我哋喺神嘅面前都立志追求咗一個更誠實嘅人，一個更少虛偽嘅人。